大家好，我係香港浸會大學嘅黃康妮 Connie。今日我想同大家講下香港嘅 MBTI。咁其實 MBTI 咧就係一種性格嘅標籤啦。香港人喺社交嘅時候好多時都會用到 MBTI 嘅。咁我哋今日嚟探討下點解4個英文字母可以取代星座，成為新一代嘅社交通行證。依家香港嘅年輕人咧喺社交嘅時候，可能啱啱識一班新朋友嘅時候咧，就會有個人開話題就話：喂，不如大家估下大家嘅 MBTI 係咩啊？然之後大家又會好開心咁估下，呢個人可能係 ENFP，可能係 ISTJ，咁樣咧大家又會好開心咁樣去認識到大家啦。咁喺 dating profile 入面咧，好多人都會以前都會寫話，我係天蠍座，我係射手座，我係天蠍座，所以係偏神秘啦；我係獅子座，所以偏衝動；我係射手座，所以都係偏火爆啦。但係依家喺 dating profile 入面咧，就會寫我係 INFJ，平時好靜嘅，但係一興奮咧就係咁講嘢咁樣啦。而家其實某程度上星座咧已經喺年輕人嘅話題入面已經漸漸咁淡出咗啦。喺 TikTok 啦、Thread 啦、小紅書、MBTI 咧喺香港年輕人嘅交友 profile 咧，已經係一個非常之熱門嘅話題嚟㗎啦。其實有好多香港嘅 meme 咧，就嚟會講 MBTI 啦，可能有啲人話朝早自己係 INTJ，夜晚就變 INFJ 咁樣啦。都有啲人會係話，覺得自己係呢個 MBTI，但係測咗10幾次都唔同咁樣嘅。咁其實 MBTI 係乜嘢咧？MBTI 嘅全名其實係 Myers-Briggs Type Indicator，係由榮格嘅理論再由一對美國嘅母女發展出嚟嘅。咁其實 MBTI 就唔係一種醫學嘅診斷啦，佢係一種幫你了解自己偏好嘅評估工具。咁我哋嚟講下，我哋點樣分呢啲種類啦。首先係 energy，即係佢嘅動力來源。可能 I 人咧就係可能返工，然之後去 OT 就會即刻實，OT 完就會即刻想走啦，然之後就會自己去獨處去慢慢充電，可能自己煲下劇啊、睇下書咁樣。但係 E 人咧，可能收咗工之後咧，就會同成班朋友一齊飲酒，咁樣先至可以補充翻自己嘅能量嘅。跟住 S 同 N 就係資訊接收嘅方面。S 人咧多數就會係好重細節啦，係比較現實嘅。咁咧就可能出街食飯啦，就會計錢計到好準咁樣。而佢哋就會偏向以自己嘅實感嚟做，同埋自己嘅經驗嚟去做一啲決策啦。而 N 人咧就會睇嘢比較大格局少少嘅，會鍾意幻想好多啦。有陣時可能會諗我中咗六合彩點算咧？跟住就會有好多唔同嘅想像啦。咁呢啲人咧多數就會以自己嘅直覺去做決策嘅。咁跟住我哋就去到決策方式，即係 T 同 F 啦。T 人咧多數就會去用個腦去決定自己所有嘅事情啦。例如兩個人嗌交，佢會比較偏向呢個人啱定錯，係理性啲去決定嘅。但係 F 人咧就偏向用心去決定所有事情，即係佢哋會喺感情方面去思考嘅。例如兩個人嗌交，佢會幫自己朋友去講下，因為佢覺得咁樣，所以先有咁樣嘅反應。而香港其實有好多 F 人嘅，而 J 同 P 咧就係講自己嘅生活態度啦。J 人咧就多數係一啲計劃狂啦，要去旅行嘅話就要 book 好晒位，呢一個鐘頭咧要做呢樣嘢、呢樣嘢、呢樣嘢，要 book 好晒、plan 好晒先至好出發，會開心嘅。而 P 人咧就係比較隨性啦，會 keep 住所有嘢嘅時間都係彈性嘅，會比較隨緣啦。亦都因為咁咧，好多時都會喺時間嘅把控上比較差嘅做得。而香港咧有邊啲熱門嘅性格咧？係有呢4款，就係 INTJ、ENFP、ISFJ 同埋 ESTP 嘅。INTJ 咧就係比較會去理性咁樣去做所有嘢啦，而且都會去 plan 好晒自己所有嘢。所以香港好多讀書好叻嘅人咧，都會係呢個 MBTI 嘅。而 ENFP 咧，多數喺香港咧就會係一個好熱衷於社交啦，好多嘢講啦，喺好多嘢上面都有好多創意，但係好多時 plan 下咧就 plan 唔到尾嘅。而 ISFJ 咧就多數係你身邊嗰種好 warm 嘅朋友，
多數會記得你生日啦，記得你好多小細節，你中意嘅嘢、唔中意嘅嘢都會記得嘅。而 ESTP 咧就係、都係好中意玩嘅喎，佢係會好中意叫埋成班人一齊去探險啊、去行山啊、去旅行。多數呢啲就係 ESTP 啦。咁其實香港咧都係點解咁流行 MBTI 呢樣嘢咧？都係好想快速去了解自己啦，同埋聯繫到其他人。咁另外點解 MBTI 喺香港咁流行咧？就係、我哋可以計到 compatibility，即係佢哋嘅兼容性。咁 MBTI 入面嘅 golden pair 有啲邊啲咧？就係、可能 ENFP 加 INTJ 就係其中一對 MBTI 入面嘅 golden pair 啦。因為 ENFP 有天馬行空嘅想法，而 INTJ 就係實行方面嘅大師嚟嘅。例如佢哋一齊去旅行嘅話咧，ENFP 諗完所有嘅 idea，INTJ 就可以默默咁去幫手 book 晒所有機票、酒店去實行呢樣嘢。所以有啲人話佢哋係好夾到爆嘅一個 MBTI 嘅 Golden Pair。咁其實係同類啊定相反嘅 MBTI 會比較夾咧？我哋嚟舉個例子啦。ESFP 咧，佢兩個如果一樣嘅性格去一齊相處嘅話，佢哋可以保持到個 energy 好 high 咁樣啦，去一齊食飯啦、唱 K 玩到通宵都得嘅。佢哋就可以去有相同嘅 energy 啦，去一齊去玩到好開心啦。但係相反嘅 MBTI 咧，都唔係相處唔到嘅喎。例如 INFJ 加 ENTP 咁樣啦，佢哋兩個咧有3個嘅指數都係唔同啦，但係佢哋因為太多唔同，所以佢哋喺傾偈上面可以有互相挑戰嘅成分啦，亦都有好多去 inspire 到大家嘅地方嘅。好多 couple 都會係話自己係呢對啦，就傾偈可以傾通宵咁樣嘅。咁其實咧，香港人用 MBTI 打開話題咧，都有啲人會話理解到點解對方唔覆 message，因為 I 人要叉電啊嘛。點解 P 人成日遲到？因為佢哋時間太彈性啊嘛。但係慢慢咧，啲家就可能話我係 I 人，所以我就係想識下啲 E 人去平衡翻我嘅 energy。然之後，如果唔同我唔夾嘅話咧，喺 dating profile 度就會話，唔夾嘅 type 就可能唔會 match 我啦咁樣啦。咁其實呢樣嘢咧都幾危險嘅喎。有啲人會將 MBTI 定義咗自己嘅社交風格啦，例如，因為我係 ENFP 或者我係 ENTP 或者 INTP，所以我直腸直道咁講嘢，你就唔好嬲我啦。你接受唔到就係你嘅問題啦，咁樣啦。咁亦都有啲人會話，因為我同呢個人嘅 MBTI 唔夾，所以我就唔同佢做朋友，或者甚至職場合作都會話去拒絕啦。但係其實咁樣咧，用 MBTI 定義咗你所有嘅社交咧，其實亦都太過度使用啦，亦都太可惜啦。其實 MBTI 係絕對唔係一個推卸責任或者拒絕溝通嘅藉口嚟嘅。咁其實人係比 MBTI 所做出嚟嘅4個字母係複雜好多喎。喺科學上咧，性格就唔係完全固定嘅，可能你過幾個月啦，或者壓力大嘅時候，你測試嘅結果係隨時會變嘅。同埋 MBTI 係測試唔到你成長嘅過程啦、家庭背景同埋精神狀態嘅。而香港嘅高壓文化咧，好多人為咗去適應社會同埋職場生活咧，係要收斂翻真實嘅自己嘅。所以其實人係遠遠比呢4個字母係複雜得好多好多。其實人際關係嘅真正本質係應該靠努力，唔係靠呢簡單4個字母。你可以係99% 嘅 I 人，但係遇到一個啱嘅好夾嘅人，亦都可以傾偈傾通宵，亦都可以玩得好盡興。就算你係一個極致嘅 J 人，但係你學識放鬆，唔好 plan，學識唔好 plan 晒所有細節，你都可以去 enjoy 你嘅人生。其實維持關係都係靠努力溝通啦，互相理解、包容差異，同埋有共同嘅價值觀。其實 MBTI 係認識人嘅一個起點啦，而唔係同人相處嘅枷鎖。下次當有人問你 MBTI 嘅時候，就開心咁 share 下啦。用 MBTI 嚟更加了解自己，欣賞下其他人嘅唔同。但係記住，佢唔應該決定你社交入面邊個相處唔到，邊個相處唔到嘅。
人本來就係多樣化，玩 MBTI 玩得開心，但係 keep 住自己，keep 住 open mind 咁去認識其他人，先至真正贏咗99% 嘅香港人啦。今日就係講咁多，thank you。